好，咁我哋又翻嚟咯喎。咁今日咧我哋不如講下啲唔係食嘅，不如講係用㗎啦，好嘛？咁因為啱啱香港嘅艾多美正式就上架啦，應該琴日上架，8月6號啦，8月6號就上架啦。咁呢一個咧，雖然佢係而家先上架，其實之前之間喺韓國嘅網站已經有賣，非常非常好用，我實在咧係真係好中意。當一出嚟嘅時候咧，基本上有頭髮嘅產品咧，我都一定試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覺得我由20歲開始咧，頭髮就因為我哋都係。似阿媽咧就比較幼啦，比較唔多啦頭髮，咁所以咧就成日一有好嘅產品咧，只要喂你唔甩就得㗎啦。係啊，你冇甩，保持住就 OK 㗎啦。咁所以咧一有好嘅產品咧，又係自己代理㗎啦，咁梗係當然即刻試啦。我覺得應該係大概有都有大半年啊，應該係上年年底開始，我即刻就買翻嚟，我就即時試，開始嘅感覺咧好舒服啊，因為咧。當我哋啲頭髮唔夠係好幼嘅頭髮嘅人咧，就會好易塌啦。可能到晏晝嘅時候，啲頭髮塌晒落嚟。咁但係你又唔敢吹佢啦，又唔敢電佢啦，又唔敢噴佢啦。係如果有呢啲問題嘅人，你都知道㗎啦。即係補得幾多都等佢天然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唔好似佢咁樣搽到咁乾。咁好啦，咁所以咧基本上就係我都知嘅，因為我自己都做美容啦，所以清理嘅過程好緊要。咁我哋嘅頭髮其實都係需要清理啦，因為都要防曬㗎喎。因為頭其實最接觸陽光嗰個唔係我哋面啊，其實係頭頂啊，係啦個頭皮，同埋你知唔知頭皮同面係同一塊皮嚟㗎？係啊，即係你唔好諗住就係咁樣一兩節啊，我哋係同一塊皮嚟㗎，所以我哋咧上高唔靚，我哋塊面都有影響㗎。冇錯。係啦，所以我哋同一塊皮去處理。嗱，不過我未講產品之前咧，不如我又想講下，有我咧雖然咧就唔係讀頭皮嘅一科，但係咧我都可以講得算係。半個用家，即係因為20歲開始就已經有頭髮嘅問題啦，好貴嘅產品我都用過，曾經諗住代理翻嚟嘅我都試過，所以做咗好多嘅資料搜集。不過喺呢之前咧，我都想講下，喂，你知唔知道點解會脫髮？應該係去唔到毛囊，營養去唔到毛囊嗰度而脫髮咯。你咧多頭髮就唔緊要㗎啦，你可能你會唔知，咁我咧就要。話俾你聽嗱，其實咧男同女其實係有多少少唔同嘅。以往咧有冇聽過10個光頭9個富？好似呢啲咧都係男人嘅專利。但係而家你冇發覺咧，好多女士嘅脫髮產品咧都應運而生。咁即係咩啊？市場上有需求，即係話好多人都遇到咁嘅問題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而家點解會遇到個問題咧？咁第一頭皮一條頭髮咧，其實有冇聽過啲人講咧？喂，一日甩100條頭髮都叫做正常。有，但係如果你俾我一日甩100條頭髮，我好驚啊！因為你要睇下你個基數啊嘛。如果你基數好多，呢100條梗係冇所謂。同埋你嘅生長率夠快嘅話，咁啊當然冇問題啦。但係如果你唔係喎，你已經存貨唔多，你仲要得100條，就好覺眼同埋你會好唔舒服，好唔開心。係啦，好失去自信啊，或者你係會係啦，總之唔開心啦，你會想盡辦法去做。咁不如我哋睇一條頭髮啦。咁原來我呢條頭髮裏邊咧都〜喺頭皮裏邊咧，喺唔同嘅位置裏邊咧，都有分咧，可能係有大概睇你頭皮健唔健康啦。如果佢有60幾至到80幾個%咧，其實處於係一個叫生長期。即係話佢仲係會生長，會脫落，繼續會生長，會變粗，係啦，會變長嘅。咁但係當中可能有10%啦，甚至乎可能多過啦。睇下你嘅頭皮嘅，都係睇下你頭皮健康咧，就可能佢已經係。處於係一個叫做衰老期㗎啦，佢已經唔會再變粗，佢都唔會再變長，佢只要會你手尾一甩佢咧，或者你洗頭啦過度拉扯咧，佢就甩落嚟㗎啦。咁到第3樣就即係話佢就萎縮咗啦，咁即係成個毛囊都萎縮咗，嗰個毛囊唔會再有任何嘅頭髮生長出嚟，咁所以咧你甩一條就冇一條，甩一條就冇一條，咁所以咧你冇越嚟越薄咯。咁年長嗰啲人有時點都會多多少少嘅，就算未必係全個頭會甩，可能某啲部位啦，可能係髮線開始向後移啦，或者比較平均全個頭髮都會少咗，都會有都係啦。咁除咗係因為本身頭髮係會有個咁樣嘅生長期之外，其實仲會有譬如分娩啦，係啦，生小朋友啦嘅人嘅時候，因為嘅營養。主要都係因為荷爾蒙，係啦，個荷爾蒙嘅水平咧下降啦，有調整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會甩頭髮。不過呢啲甩頭髮會好少少嘅，因為可能係突然間係啦，佢會出翻嘅。
但係你知道啦，我頭先講過佢有周期性。當一條頭髮一個毛囊裏邊，佢有過咗佢幾個週期，佢未必就會再生長，個毛囊亦都可能變弱、變老化咗㗎啦。所以都係留得一條得一條。好啦，咁另外就係仲有啲咩咧？會係會係甩頭髮或者用錯咗啲護髮產品啦，或者經常染頭髮啦。係啦。係啦。仲有咧？仲有你知唔知咧？譬如我哋嘅壓力啦。係呢樣真係。頭先我哋講過，即係我哋之前有講過啦，更年期嘅時候你瞓唔到覺啦。係啦。更年期又會因為我哋嘅荷爾蒙嘅水平下降啦，咁所以我哋都會係令到我哋咧啲頭髮就可能都會脫髮啦。有其中一個啦，嗱唔係人人都會嘅，但係咧呢個係其中一個可能係會引致到嘅。另外仲有一樣咧就係過度減肥啦。當你突然間身體嘅飲食裏邊咧，可能突然間會轉變，將你譬如你平時食開3餐碳水化合物、脂肪同蛋白質都好均衡，都好多啦嚇。突然間你話我而家戒糖啦，咁我哋掹走晒所有嘅碳水化合物，咁我有機會咧，突然間身體冇辦法適應，佢即時會甩好多，係甩好多㗎。係啊。係啦，咁仲有啲咩原因啊？仲有原來咧女性有一種咧叫做 DHT 啊下降啊，原來呢個咧叫雄性荷爾蒙係啦，雄性荷爾蒙。原來我哋身體裏邊咧啲雄性嘅荷爾蒙咧，女性都有。係啦，其實男女都會有身體裏邊都有雄性荷爾蒙、雌性嘅荷爾蒙，佢就係分配究竟你係男仔多啲啊，似女仔多啲啊。咁有啲女仔可能係男仔啲啊，有啲男仔又似女仔啲啊。咁可能就係呢啲個荷爾蒙嘅水平咧，去影響你嗰個狀態嘅嚇。係啦，咁所以咧。呢個都係會有影響啊！其中一個我哋會有機會脫髮嘅一個原因啦，咁樣好多原因㗎啦。所以好多時候咧就話佢幫你照下個頭皮健唔健康啦。呢個可能就係只不過照到你頭皮，但係身體裏邊嘅咧其實真係未必可以完全 check 唔到嘅。係啦，完全 check 未必可以 check 到嘅。咁所以咧，我首先就兩樣嘢啦。不如我哋今日都係講緊，可能講兩樣嘢。係啦，不如我哋今日先講外邊用嘅嘢先好。好啊。好啦。好啦，咁咁如果真係用外用嘅時候，艾多美會有咩產品會幫到我哋防脫髮嘅功效咧？嗱，我就講啦，其實洗頭水好緊要，因為個清潔過程好緊要。嗱，好多人咧都覺得，喂，咁啊洗咗咪算咯。特別咧開始會有脫髮嘅問題嘅人咧，其實唔敢洗頭啊，因為一洗你就覺得，哇，甩條都好肉痛，係知嘅，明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你越唔洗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嘅油脂分泌啦，你污糟啦，有得成咗個頭髮。係啦，其實你都會封閉咗你嘅頭髮。同埋大部分咧會甩頭髮嘅人咧，頭脂分泌都係會比較過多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唔清理個頭皮嘅時候咧，你封咗佢，其實佢要甩。頭先我講過㗎啦，佢要甩，佢都係會甩落嚟啦。佢退化、佢老化、佢萎縮，佢一樣都會係萎縮，唔會因為你唔洗頭咧，佢會做。反之，如果你唔乾淨個頭皮嘅時候咧，佢會更加惡化添。咁所以咧，我好想介紹下咧，艾多美新嘅一套嘅系列啊。佢有個洗頭水啦，就係咖啡嗱，我真係用過好多朋友。第一，你唔好先佢會唔會幫你生髮先，但係佢最少咧洗頭幫助你防脫髮。通常咧真係幾日或者洗一個禮拜度咧，明顯減少脫髮，呢個非常之緊要。咁其實點解就我解釋俾你聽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髮膜。係。嗱，通常咧又係嘅，係啦，即係我自己身同感受咧就係唔敢用護髮素。因為點解咧？用護髮素咧越嚟越塌啦，即係好似公仔麵咁，你知唔知啊？貼晒落塊面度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個特別係針對頭皮嘅，所以你係直情可以落到個頭皮裏邊幫佢按摩，跟住咧停留少少嘅時間啦，跟住可能做埋沖埋涼嘅時候，係啦，先至咧去幫你嘅洗頭。咁呢個咧係一個髮膜嚟㗎 ，OK。但係咧，我哋可以唔使次次用嘅，你可以洗頭，所以好襟用嘅。同埋咧，你知唔知佢呢一個咧真係呢個500 ml 係咪？500 ml，你睇下呢個500 ml 嚇。我話俾你聽，我真係一下就已經洗到成。嗱，你洗2次頭啦，每一次咧黃豆咁多，捽到佢起泡之後咧，其實佢就好乾淨，係啦。咁第一下咧就洗咗你嘅，沖走咗你啲塵埃啊、油啊咁樣樣。第二下咧就深層。咁咧就咧，你有個專家，上次我哋上堂邀請咗專家嚟講啦，即係點樣洗頭啊？原來只係洗3分鐘啊！洗頭水要停留喺頭皮上面3分鐘，個功效先出到嚟嘅。咁我嗰陣時成日都諗到，呢啲洗去頭都會沖走佢㗎，原來真係要按啊，唔好驚啊！
真係要按，同埋有時咧同頭皮按摩。有冇聽過一日梳100次頭啊？係啦，揾啲刮痧，上次咪送咗支嘢俾我嘅，我自己日刮。係啦，刺激佢嘅血液循環啊！好㗎。係啦，咁講完個發膜之後咧，咁另外咧佢就有一盒咧3支嘅呢一啲嘅精華叫 Ampoules 啊，咁佢好得意喎。佢呢度咧係一個酒珠嚟嘅，咁就喺個酒裏邊咧，唔係你知唔知咧？因為我用好多呢啲精華，好多時滴咧你滴唔到底啊，即係滴唔到喺頭髮面，喺頭髮喺頭髮面就流咗去咯喎，咁你會嘥啦！你知啲精華都好貴，雖然艾多美嘢一啲都唔貴啊嚇，以相對嚟講佢真係一啲都唔貴，同埋以佢品質一啲都唔貴。咁但係咧佢就好方便咧，你就按照你啲分界咧，佢好好嘅，佢有個酒珠碌嘅，係啦，酒珠碌。個頂嗰度咧就按壓佢哋精華就走出嚟㗎。咁按住個頂咧，佢就落咗出嚟㗎啦。咁一盒咧就係3支，你真係唔好諗住香港買1支翻去用啊！當然你好似可以買1支啊嘛。冇㗎，係佢一套係3支一盒嘅。因為以前喺韓國就係咁樣為之一 set 㗎嘛，1支咁樣3隻。咁你而家就買1盒3支，你最低限度咧都要做3個月至6個月，你先會見到效果。如果你話想買一套翻去用1個月啦，真係唔好嘥錢。因為你頭髮唔係琴日甩㗎嘛，佢係因為好多問題積聚咗喺度嘅時候，跟住佢先至甩㗎嘛。呢個嘅生長更新期都21至28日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我都即係以個人嘅體驗啦，同埋我都好多屋企人都用咗咧，哇！真係覺得哇咩嚟㗎？呢隻咁好用，跟住就問埋我喂其他艾多美嘅沖涼液啊、洗頭水啊、乜乜啊嘅其他嘢。咁呢一個咧就真係佢係一個非常高科技。嗱，佢主要有3個嘅概念啊。佢有3個概念係做咗咩概念咧？嗱，我望一望先嚇，因為呢個真係好新嘅嘢，我都一定要望一望。嗱，基本上咧，我哋睇頭髮最主要就係想佢強韌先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佢就做咗3個步㗎。嗱，佢第一個咧就係幫你護理咗個頭皮先 ，OK， 呢個好緊要㗎。第二咧就做咗個防護，因為佢就要保護翻啦。咁第3個咧就要強韌，所以佢呢一個系列裏邊咧，佢就會做咗一個叫強韌護理嘅系列裏邊去做嘅。咁所以咧就要第一個做乜嘢？清潔。係做咗個根源嘅護理先，根源嘅護理。第二個咧就係做一個防護嘅護理，第3個就係一個鞏固嘅護理。咁就經過3個過程裏邊，咁你話3個過程你需唔需要俾啲時間佢啊？要。你冇諗住3至6個月咧，你唔好諗住啲頭髮生到嘭嘭聲。不過我哋好多經驗咧，就係甩到好多嗰啲頭髮咧，佢真係長期真係有幫助。所以大家一定要有耐性去試用，一次過嘅時候，你必須要咧買2-3盒喺屋企。唔係你要等送貨就用完啊嘛，你知你睇唔到佢嘅，因為用咗一冇晒咯喎，咁啊撳唔出就冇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你最好買定咧2-3 pack 喺裏啦。咁你哋就用完不斷去用咧，用完1 pack 你就再補翻貨。咁講真都係好平嘅嘢嚟㗎，即係真係好抵用嘅。如果相對出邊嗰啲以前我用嗰啲好貴嘅咧，佢呢啲真係好抵用，冇錯，好有效果。咁同埋咧，佢就因為有一個叫做咧根部啊。專係針對根部強韌嘅一個技術，